今日啲咧就啱咗啦。係啊。點解嘅？平時你少入咁大個魚，一般下全部成就劏曬啦。成日要買呢個咯，係嘛？成日要入。成日冇咁大條嘅鯪魚咧，今日好好彩啊！嚟到呢個市場，買到咁靚嘅鯪魚啊！我哋小時候懷舊嘅餸菜啊，呢啲鯪魚頭啊，最中意食嘅啦，滑呢啲。我中意食乜嘢？啊，喺鯪魚頭啊！呢啲魚係魚頭三分，魚腩十三。唔係啊，桃蓮頭啊，三分啊，啊嗰啲骨啲。呢度咧係好服務嘅，買啲新鮮嘅鯪魚啊，嗱，佢哋幫我哋起肉啊，起鯪魚肉出嚟，係幾好成熟嘅，嗱，你睇下呢啲肉，哇，好新鮮啊啲鯪魚！我哋今晚點夠沙鯪魚係一個失傳嘅名菜。呢啲係手切嘅，呢啲機搞嘅。好似係好值錢嘅，嗱起魚肉啊！哦，新鮮的仔條魚走入去，走一條入去。好靚靚，加啲鮮仔水，唔係而家唔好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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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靚靚靚。仲有三條魚骨喎。啊，呢兩係我係四十。咁咧就係先切好曬啲配料，咁咧呢一啲咧就係辣嘅，咁我哋廣東人咧就好少食辣嘢，所以就全部將呢啲囊啊改曬出嚟，最後咧就變成呢一個剩翻係皮嘅，咁到時候咧就一間嚟備用。做緊呢個順德嘅名菜咧，豆沙魚卷啊，就係、是、要將呢個魚呢、這個鯪魚肉啊，要咁樣刮啲魚青出嚟啊。嗱，呢個係家嫂咧喺度係親自做俾阿奶奶食啊。嗱，佢用一個好多嘅功夫嚟做出呢個豆沙魚卷，大家睇啊欣賞下好啦，因為整嘅過程真係好多，可能你整嘅時候冇咁好心機啊。嗱，呢個就代表佢對阿奶奶好咧，所以親自做咗呢個，花要好多時間先整出嚟嘅豆沙魚卷啊，順德嘅名菜啊，八魚青啊，呢度係。哇！呢、這個咁穩陣啊，呢、這個有冇呢、這個膠片？除咗個定之後切成段吧，之後切成段，仲要衝，仲要到呢度就唔要啦，就要呢、這個，之後全部都留作備用。魚青咧就刮好咗啦，咁依家我哋咧就要嚟搭魚青，呢度咧落咗少少嘅鹽，少少嘅糖。
條鯪魚肉啊，搭出嚟就咁少少魚青啊。之後咧，好似洗衫咁樣去猜，同一個方向咁樣猜，猜佢。嗱，呢啲全部都係心機嚟嘅，就為咗裏邊咧啲小朋友啊、老人家佢哋唔中意食魚肉啊，咁我哋咧就呢個流傳咗嘅順德名菜咧，佢哋就咁樣嚟變啲方法嚟等大家中意食咯。嗱，呢個就已經係起膠噶啦。嗱，咁樣好似洗衫咁樣猜。猜下猜下起膠啦，然之後咧就順住方向去撳去猜，然後咧呢、这個係生粉水，整翻開佢，大概係兩殼左右嘅生粉去開水，開一細碗嘅水，咁樣咧出嚟嘅魚滑咧就會好滑，逐啲逐啲噶。逐啲逐啲加，阿家嫂搭魚滑，未得，要猜猜到佢係有彈性嘅，呢、這個要靠經驗嘅。家嫂好認真喺度整皺沙魚卷。猜面粉又是这样猜的，这个皱沙鱼卷大家看看好了，不要学啊，就是只是打到这里起胶呢是很费时间的，一定要打到它完全可以起到片呢，那这个胶才漂亮，一定我们要洗衫去猜它，就是达到它猜到它可以回縮翻，嗱，一搭咗落去之後咧，有輕輕咁多嘅回縮，嗱，咁樣縮翻少少，咁樣就為之 OK 啦，個魚肉搭好咗啦。嗱，喺地呢邊要有啲油，咁樣間就唔會黐。然後咧，身份洗牌子又好。魚卷嘅裏邊嘅配料咧，就係一個好靚嘅叉燒，同埋一個冬菇條，同埋一個葱白。嗱，呢啲係比較爽口同埋野味嘅配料。这个就是皱沙了，这个鱼卷顾名就是皱沙了，我们现在片了个鱼肉之后，我将它皱沙皱回一嚿，然后再包里面的配料，这些就是顺德人顺德风味，吃就吃了在心机上面，他们用很好的耐性来煮美食，所以顺德菜为什么闻名天下，就因为他们有很好的耐性煮给家人吃。片鱼片看看好靓，这块片得靓了，好薄，好靓，哇！失传名菜，正啊！好，然后就送入蒸锅蒸5分钟，
酒樓的配菜，其他我們都會吃的，只不過我們是為了拍這個片，我們就會將它切到酒樓的出品，是啊，我們其他我們會拿來打火鍋吃的，這樣就可以保證它的一個火候炒的時候是受熱均勻的，不用後面的菜呢，後面的菜葉呢就失了火候。為什麼 在酒樓呢，他們會界成統一規格呢，就因為他們炒出來的口感要一樣，達到好吃的效果。之後呢就要將它放進去蒸五分鐘，水滾先等下去。好，我們現在試六分鐘了，這個皺沙魚卷已經蒸熟了，那些魚都雪白的，靚嘅魚青先係咁嘅顏色，啲油喎，留翻少少油，之後炒熟身是最後要掛芡的，好呢，收鑊大尾油，那就條條都有油水了，覺得很實正的豆沙魚卷，家嫂的名菜，要趁熱吃，因為現在這些魚來的非常之好吃，家嫂來試一下，第一口吃了，好，家嫂給老爺的，做了兩個小時的
家嫂亲手煮的菜啊，梗系正啦，哇，好好食系咪？哇，食到心都甜晒啊！多谢大家欣赏。女，我同你影张相，就影个手揸住得。